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新德園，介紹一件apartment，業主急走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新德園 E 座一個中層單位，實用1869尺，4房1套。咁呢個呢係一層個，唔使行樓梯。咁一入嚟左面呢，有個好深嘅擺鞋嘅地方啦。咁跟住呢個客廳，呢邊向西南，個景都幾舒服。望返個遊樂場。咁我哋望咗啲房先。呢度係客房啦，幾巨型啲房，全部都好巨型啊！客廁 share 呢個客廁啦，呢兩間房就新德園係出名，房大廳大，實用率高。呢個都係一個客房。好，呢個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個景望到泳池，呢度有個泳池嘅，呢度有個主廁啦。門口嘅左邊係個大廚房，裏面有埋姐姐房同埋洗手間。價錢平，地段靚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